但係我發現就係我男朋友成日我同佢講完啲嘢，佢都冇聽咯。拍拖都係咁㗎。我嗰陣時係問你記唔記得啊？你記唔記得我講過？佢話咁樣咯。係咁，你講翻係咩啊？佢講唔出咯。因為我好耐之前咧同佢講過，我唔中意我打俾佢嘅時候，佢掛住打機。有一次咧，我同佢講緊一啲比較認真嘅話題咯，跟住佢都係打緊機，跟住我就同佢講話，你可唔可以放一放低？我想同你傾埋先咁樣，跟住之後可以啊，跟住但係仲繼續打緊。跟住我就開始越講越嬲，跟住我話我咪叫咗你放低一陣個遊戲啦，咁我哋傾埋呢個，你再繼續打啦咁樣啦。跟住佢就話 OK， 咪放低咗一陣，跟住好似我講到第3句，佢又拎翻起佢啦，好似阿媽教仔啊！阿媽教小學生啊，啲青春期嘅男仔，你唔好再打機，有冇聽我講嘢？叫咗你飲水食飯。嗱，跟住我就 cut 咗佢線啦。然之後咧，佢隔咗好耐先發現我 cut 咗佢線啦，因為佢打機啊。你忍到今時今日好叻㗎啦，同你講。好慘啊！即係你當我係乜嘢？你當我係 Discord 嗰啲咁樣。佢當我係 podcast 啊，佢就有把聲喺度講嘢啊，背景聲嚟㗎。即係佢同時間喺度應付，我覺得如果係咁，不如其實你唔啱拍拖，如果你唔適合拍拖咁樣啦。跟住之後我就再打多比較大篇幅嘅，即係解釋我嬲啲咩。read 咗嗰段信息，隔咗半個鐘先覆我。佢應該係開着咗個 mon 繼續打緊機。